無上甚深微妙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演揚妙法由安省佛教法相學會潘雪芬副會長及黃少強居士聯合主持，現在開始。各位朋友，歡迎大家收聽演揚妙法。我哋呢個佛學節目係由安省佛教法相學會製作嘅。潘副會長你好，黃居士你好。上一次喺佛教義理方面，你係同我哋講到五位十地第一位資糧位菩薩嘅修行方法。咁資糧位修行成功，晉升到第二位，又係咩位呢？唯識五位裏邊嘅第二位咧，就係加行位啦。嗱，點樣先可以去到加行位呢？首先係要修行資糧位嘅十住、十行、十回向都圓滿，咁呢就可以轉入加行位啦。嗱，加行位嘅定義呢，就係修行者必須喺資糧位嘅無數劫裏邊儲藏咗相當嘅福德資糧同埋智慧資糧。為咗見到正真如，所以就要加功修行止觀，特別係加功修行四加行。嗱，呢四加行呢，就係暖、頂、忍、世第一法呢四位嘅觀法。嗱，修呢個四加行嘅目的呢，係為咗伏斷煩惱障同埋所知障。即是話伏斷我執同埋法執。煩惱障係以我執為上手嘅128種煩惱，而所知障呢，就即是法執啊，係以法執為上手嘅見、疑、無明、愛、慧同埋慢等等呢啲嘅煩惱。煩惱障可以障我哋嘅大涅槃。而所知障呢，就障我哋大菩提。所以小乘嘅修行人呢，佢要入涅槃呢，都係必須要將所有煩惱障，即係話我執嘅種子同埋我所執嘅種子銷毀，然後先至可以證得阿羅漢入涅槃嘅。嗱，呢啲障所分成嘅種子呢，就叫做煩惱障種子同埋所知障嘅種子啦。為咗要見到正真如作準備，喺個止觀呢啲咁樣嘅方法呢，係要加功修行，所以就係叫做加行位啦。係於止觀等呢法需要加功修行。加行位嘅修行內容主要係分止同埋觀呢兩大部分。止係止息妄念，令心專注一境。呢個位嘅止呢，係喺四禪之上修嘅。你必須要修行初禪、二禪、三禪、四禪都成功之後，先至可以係進入加行位修呢四加行嘅。嗱，呢個位呢，佢係有四種嘅定為佢嘅所依。呢四種定呢，係明德定、明增定、印順定、無間定等等四種。呢個位所修嘅觀呢，就係能夠增長無漏嘅智慧。嗱，觀呢亦都係有四類嘅，就係下品尋思、上品尋思、下品如實智同埋上品如實智。總名呢就係四尋思
同埋四如實智啦。嗱，呢個位所修嘅觀呢，就能夠增長無漏智，咁樣止與觀配合嚟到修呢四加行，修呢個暖頂忍世第一法。嗱，首先我哋睇下暖位係點修。暖位就係觀所取空。嗱，我哋先解下乜嘢係所取，乜嘢係能取。例如我哋隻手揸住一隻杯，咁隻杯就係我哋所取啦，係我哋所握取。而隻手咧就係能取，就係能握取。嗱，咁我哋嘅八識咧就係能取，而被我哋八識所攀緣嘅外境咧就係所取啦。我哋理解咗個能所之後咧，我哋知道凡夫執取有實在嘅外境，我哋執住有實嘅山河大地、實嘅萬物。嗱，喺暖位嘅修行者，佢係依呢個明德定發下品尋思，諦觀所取嘅外境皆無實體，係自心所變嘅。嗱，我哋首先睇下呢一個明德定啊，明呢係智慧咁嘅意思。我哋依呢一個明德定就係開始得到智慧，係發呢個尋思，都係屬於係下品嘅。喺呢一度，我哋如實咁樣觀呢個所取嘅外境呢，都係冇實體。呢啲外境係我哋嘅心識所變現，只係依我哋嘅心王，即係我哋嘅八識，同埋我哋嘅心所法所現起嘅，即係我哋個51個心所啦。所以一切嘅外境呢，都係假施設有，係假名有嘅，所以係實不可得。我哋叫佢做空。意思即係話喺暖位嘅時候，我哋觀所取空。一切我哋六識所執取嘅外境呢，都係空嘅，都係不實嘅，都係依我哋心王心所法而現起嘅，所以係無所得，係無所執嘅。喺暖位嘅時候係觀一切被我哋所執取嘅外境都係空。呢一位裏邊嘅修行者呢，係將會獲得無漏智，但係仲未獲得嘅。乜嘢叫無漏智呢？無漏智就係話離開諸煩惱嘅清淨嘅智慧。嗱，呢個智慧係能夠斷惑證真嘅功用嘅。惑呢係煩惱嘅別名。如果無漏智起，我哋可以將我哋嘅煩惱銷毀，所以可以證真如。無漏智就有呢個功用啦。但係將得未得，將會得到。實際上係仲未得嘅，就好似鑽木取火咁啦。喺呢個時間仲未得火嘅，只不過係暖暖地，係有啲暖氣。呢個暖呢係成為火嘅前行上狀。火嘅生起呢，必須係要先有暖氣，然後慢慢先至會轉到呢個火出現嘅。由於係咁嘅緣故，呢一個階位咧叫做暖位。喺呢度嘅觀呢，就係觀所取空，係加工修行呢個禪定，觀呢個所取空，一切被我哋執取嘅外境呢，都係空嘅。呢一個暖位修行圓滿，咁我哋就可以去到第二個位啦。第二個位咧就係頂位。喺呢個位裏邊係依明增定，明係智慧啦，增係增長，意思即係話智慧係漸漸增盛啦。所發嘅觀啊，就係上品尋思。我哋喺暖位嘅時候咧，嗰個觀只係下品尋思，因為圓滿啦，所以去到頂位嘅時候咧，已經係可以發個上品尋思。喺呢度都係重觀所取境空，再次觀被我哋執取嘅外境呢係空嘅。
從觀呢個所取境、所執取嘅外境，都係假施設有嘅，施設即係假立，係實不可得，所以叫佢做空。嗱，雖然個尋思都仲屬於係有漏，都仲係與煩惱連結嘅，但係呢個尋思已經係屬於登極位噶啦，所以叫佢做頂位。嗱，咁如果係鑽木取火嚟到作一個比喻咧，咁呢一個頂位咧，其實仲未有火噶，個火仲未生起，但係已經有熱氣上騰啦。即係話，頭先就暖暖地，而家開始有熱氣上升，距離呢個無漏智嘅火咧，係所去不遠嘅。嗱，咁修行個頂位圓滿咧，就可以去到第三位啦。第三位係忍位。修行者嚟到呢個位嘅時候咧，佢係依個印順定，印前順後，發下品嘅如實智。嗱，呢個係如實嘅觀智吓，但都係屬於下品嘅啫，係先喺所取嘅境空嗰度決定印持，叫做下忍啦。忍係印忍嘅意思，即係話決定無疑啊！先係對所取嘅境空咧，決定無疑，知道佢係空。再觀能取嘅色，亦都係空。嗱，我哋同大家講過，被我哋八識所執取嘅外境，就係所取嘅境。所取嘅境係空，但係我哋嗰八識啊，係屬於能取嘅。其實能取嘅色咧，亦都係空嘅。能取嘅色，即是我哋嘅心識，我哋嗰八個識，即係眼、耳、鼻、舌、身、意、末那同埋阿賴耶。譬如話，我哋一個認知嘅作用，好似我哋眼識，我哋睇到張台，咁我哋嘅眼識就係能取。譬如我哋睇到嗰張台咧，就係所取啦。咁唔止張台係空，我哋嘅眼識都係空嘅，所以所取嘅境係空，能取嘅色都係空。我哋喺個忍位嘅時候，係先觀所取嘅境空，決定無疑，呢個叫做下忍。然後次觀能取嘅色，亦都係空，呢個道理喺呢度，我哋順拗忍可，叫做中忍。最後嘅時候咧，係對呢個能取嘅空唔淨止忍可，仲係再進而咧係加以印持，決定無疑呢一個能取嘅色都係空嘅。咁呢個叫上忍，即係話先後印持忍可，決定無疑所取嘅境與能取嘅色個體咧都係空嘅。嗱，所以喺呢個位裏邊，我哋叫佢做忍位，係印忍、印持、忍可。如果將佢譬如係鑽木取火嚟講咧，雖然個火仲未生起，但係已經有煙霧出噶啦。嗱，去到加行位嘅第三位忍位咧，雖然個禪定你喺度加工修行已經非常之好噶，但係個無漏智係仲未生起噶吓，仲未曾可以見到，仲未曾可以證真如，但係距離咧好近噶啦。我哋下次同大家睇下世第一法係點樣。為你細說佛菩薩同高僧大德嘅事跡，為你介紹佛教名山大川嘅典故，專講人地事。各位朋友，專講人地事，今日係繼續同大家講無著菩薩同世親菩薩嘅事跡。
北天竺犍陀羅國嘅婆羅門國師憍尸迦有3個仔，咁都係改埋同一個名婆藪槃豆 Vasubandhu， 中文意譯就係世親。大哥婆藪槃豆長大成人之後，就依小乘佛教薩婆多部出家，修行禪定。可以再多次入定，去到兜率陀天請教彌勒。有《金剛般若論》、《順中論》、《顯揚聖教論》等等多部經論。嗱，我哋暫時唔講無著菩薩點樣喺天竺諸國弘揚大乘佛法，而講下佢嘅二弟世親先。話說大哥無著出家冇幾耐，二弟世親亦都喺阿瑜陀國 Ayodhya 拜小乘有部嘅佛陀蜜多羅為當時有個精研數論派義理嘅外道論師，叫做自在克 Ishvara Krishna。 佢嚟到阿瑜陀國求見國主超日王，話要同佛教論師對辯。可惜因為年紀太大，反應唔夠快，於是就墮入對方所設嘅語言陷阱，因而落敗啦。呢場由佛教說一切有部同數論派進行嘅對辯，勝負已定啦。結果係代表說一切有部嘅覺親論師落敗。由代表數論派嘅自在克論師得勝。自在克論師，本王現在就贈你黃金3落沙，以示獎勵。多謝大王賞賜。根據事前定下嘅規則，落敗一方係要斬首相謝嘅。覺親論師，你唔會反悔啊嘛？大王，老沙門年事已高，思維紊亂，口齒不清，反應又遲緩，今次落敗，實在係有辱佛教聲譽。
願意以一死謝罪，請大王降旨執行斬刑啦。國親論師，你又使乜咁認真呢？雖然我哋有言在先，要以人頭作主，不過念在與你同屬婆羅門出身，你又咁大年紀咯，我都唔忍心睇見你身首異處嘅。咁啦，係咁以鞭笞30，就當係小情大戒啦。鞭笞30，國親論師，咁你有冇異議啊？老沙門嘅性命早已屬於自在黑論師噶啦，難得佢寬宏大量，取消斬首，一切都但憑大王作主啦。好，既然大家都唔反對，咁就由我親自執行笞刑啦。國親論師，多多得罪啦。嘿，嘿。學歸來，知道自己師尊受辱，鬱鬱而終，佢會點做呢？我哋留翻下次再講。信佛係咪一定要皈依㗎？啲人成日話要放下屠刀立地成佛，燒元寶蠟燭、金銀衣紙嗰啲，係咪即係？又話唔應該殺生嘅，咁啲蛇蟲鼠蟻，我見到有人劏雞殺鴨，甚至成隻燒豬抬去還神。唔係拜得神多自有神庇佑嘅咩？老老實實啦，究竟邊個菩薩最靈先？點解呢？咁嘅潘副會長啊，有位張小姐問我哋，佢話佢喺佛經度睇到兩個名詞，一個就係獅子座，另一個就係獅子臥法。佢知道一定唔係西洋星座所講嘅獅子座嘅，咁佢想問我哋。佛經講嘅獅子座同埋獅子臥法到底係乜嘢嚟嘅呢？張小姐，呢個獅子座其實係梵文 Simhasana。嗱，獅子座又叫做獅子床，原本呢係指釋迦牟尼佛嘅坐席嘅。嗱，因為咧佛係人中嘅獅子，點解咁講呢？因為獅子係百獸之王，佛咧亦都係人中之尊，所以被稱為人中嘅獅子。佛所坐嘅地方咧，包括床啊、地啊呢啲，都會總稱叫做獅子座。嗱，又佛坐喺佢個座嗰度，以無畏音嚟到說法，好似獅子哮咁樣。所以亦都叫做獅子座。後嚟呢，係被泛指喺寺院裏邊嘅佛同埋菩薩嘅台座，以及高僧所說法嘅坐席呢，都係叫做獅子座。大家見到文殊菩薩嘅畫像，佢係騎住個獅子㗎，其實都係有上述嘅意思嘅。至於獅子臥法呢，其實係嗰啲比丘嘅瞓覺嘅姿勢，好似獅子咁，係兩隻腳相疊，右脅而臥，即係好似我哋所講嘅吉祥臥、吉祥睡，即是係獅子臥法啦。咁解答完張小姐嘅問題之後呢，我哋嘅節目時間又夠啦。
大家如果有啲關於佛教嘅問題想問我哋，歡迎傳真到905-707-1275，或者係電郵到 bds2009@ymail.com。好啦，我哋下次節目時間再會啦，拜拜。演揚妙法由安省佛教法相學會潘雪芬副會長及黃少強居士聯合主持，現在經已播放完畢，請各位喺下次節目時間繼續收聽啦。